好啦，先嚟試下第一味菜啦，好唔好啊？咁等我介紹下啦。呢味係白汁鮮菌燴紅燒白兔髀，睇個賣相幾吸引人啊！最衰大魚生就唔食肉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有雞髀菇代替兔髀。大家唔好客氣啦，起筷起筷。係啊，個菇好有菇味，啲兔髀好有兔髀味，啲白汁先犀利啦，啲白汁好似喺個口度爆出嚟咁嘅。我從來都未食過咁好味嘅白汁鮮菌燴紅燒白兔髀㗎。咁你哋開始咗遊戲之後點呢？咁嘅，喂啊，小霞，今次我哋點算啊？我哋係初選嚟噶咋，打又唔夠人打，點成先啊？我哋匿埋喺度，之後先再算啦。咪掛住趙小葉嗎？啊，係喎，你抽到啲咩道具啊，小霞？一個袋，我都係得張死人氈咋，唔通嬲住咗人哋就見唔到咩？我哋又唔係鴕鳥。小路嗰邊。咦？出邊嗰個咪我哋嘅龍貓表哥程灰柯？不如叫埋佢過嚟啊！佢咁大隻，唔打得都嚇到人啊！好。喂，安哥，程灰柯，唔大聲啲，係點聽到啊？表哥，喂呀，表妹，太好啦，終於有個熟人啦！你哋兩個冇事，唉，我都放心啲。啊，係啦，你哋仲有冇乾糧剩啊？我嗰啲食晒啦。安哥，而家個遊戲先開始咗3個字，你使唔使咁快就食晒全日啲乾糧啊？哎呀，你唔好理啦，我肚餓啊嘛。表妹啊，正所謂民以食為天，你知唔知啊？孔夫子講過，食色性也。你知唔知道條？得啦，安哥，多怕咗你啦，我呢袋你攞去啦。吓？好似人過緊嚟啊！唔好嘈住。咦，怪怪地嘅個打火機。邊有打火機會吹唔熄？嗰4隻咪住喺隔籬籠嘅兔妖4重唱。不如咁啊，我哋同佢哋搞個細隻聯盟，只要大家團結嘅話，成先得，一族。咁唔係點啊？馬遲啲遇到啲勁人，唔夠抽點算啊？團結唔係唔好，不過佢哋嗰4隻嘢真係好鬼死。是咁的，你哋講嘢咁大聲，唔使用我呢個 GPS 都知你哋喺邊啦。頂，班麻煩友又嚟啦！是咁的，我家姐佢抽中咗呢個 GPS， 只要諗住佢識嘅人嘅話，係可以指示出佢嘅位置噶。是咁的，講起我就扯火啦，我抽中嗰個係個吹唔熄嘅打火機咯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咯。是咁的，我抽到隻隔牆有耳，你哋頭先話嘅聯盟嘅提議，我都覺得唔錯噃。咁就好啦，我哋以後可以共同作戰啦。是咁的，格式唔啱，0分重作。吓？你哋4隻嘢啊！我講9000幾萬次，是咁的呢3個字語法係超錯噶，唔係中文嚟噶。要重作嘅唔係小路，係你哋啊吓。安哥你唔使咁勞氣嘅，都係一句啫。個袋。咦，小嫻，你個袋之前明明係空噶，而家裝梅糖嘅。是咁的，呢啲咪大白兔牛奶糖。是咁的，係啊，我最中意就係食大白兔牛奶糖噶啦。是咁的，我可唔可以食1粒啊？好啊，你哋中意食就食多啲啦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味啊，恭喜你哋兔妖4重唱加入兔魔嘅大家庭喎。是咁的，
吓，但係我哋咩都冇做到喎。係啊，但係你哋的而且確係食咗白兔糖喎。是咁的，白兔糖都算。算啦，因為粒糖入邊真係有兔肉啫。喂，是咁的，呢啲係咪叫做潛水泡屈機啊？咁你哋就跟我哋返去魔界復命啦。是咁的。救命啊！有冇人明白頭先發生咩事啊？我知。何方妖孽？大家好，我未同幾位自我介紹添。我叫流汗發，大家叫我蛇王發啦。咁頭先即係點啊？根據我手上呢本《妖精危機百科》，兩位倉鼠妹妹手上嘅道具都幾唔錯噃。小路妹妹嘅係妖魔箭，只要嬲住佢就可以隱身啦噃。而小夏妹妹呢個應該就係傳說中嘅陷阱袋。吓？係啊，係陷阱袋一些。對於至於食物鏈底部嘅機位，係一件幾好用嘅道具嚟嘅些。唔明喎。如果袋嘅主人附近有比自己強嘅對手，佢先會發揮佢嘅作用，變出唔同嘅整蠱道具，好似頭先咁。因為兔妖有4隻，所以先會對小夏妹妹構成威脅啫。於是佢變咗 A4 白兔糖出嚟。咦，係喎，包裝紙上面寫住成分係有兔肉粉嘅喎。好賤啊！歡迎收聽節目第3部分。頭先廣告之前講到，小嫻妹妹用佢幾粒糖仔就對付咗幾隻兔妖啦。係啊，其實我知道喺生還島上面隨時都可能發生一啲意想不到嘅事㗎。好彩我哋平時正甩邊嘅 cameraman 用鏡頭捕捉參賽者喺島上面嘅每一秒。咁就事不宜遲啦，去片啦！